細 BB， 紅紅團團，我哋出街街啦，準備。搞掂晒，準備出門口。騰騰安安花花細 BB， 加咗啊！阿 J 都出街街。嚇！落咗地下啦，花花，騰騰細 BB， 準備去食嘢，好開心啊！又好曬太陽，陽又出了，好。J 細 BB， 騰騰坐緊車車。我哋上去食嘢嗰度啦。細 BB， 到咗今日要食嘢嘅地方啦，好 colourful 呢度，影個招牌先。到咗啦，我哋，豬豬，到咗食嘢地方。唔該晒。好戶外啊！我哋呢度。呢個就係餐牌啦，有咁多款湯底，然後仲有啲 A、B、C、D 餐格。睇下入面有咩攞嘅先。呢邊就係入口啦。咁頭先我哋戶外區就係呢邊嘅，即係入口嘅盡頭啦，係戶外區域啦。跟住其實戶外區尾側邊就係開始有。之後對住戶外個門口咧就係雪糕同埋雪條，呢個係雪條啦。同埋有糖水，今日紫糯米同埋雪耳木瓜。仲有一個芋頭西米露，唔知喺邊度。跟住有飲品3個。未睇到個牌，今日有水果喺呢度，椰汁糕、西米糕，有2種椰汁糕，千層同自製。呢個仲有中麻沙同花生。仲可以做雪花冰、沙冰機。仲有加點樣用？跟住呢度有啲配料，有少少曲奇，仲有個麵豉湯唔知喺邊度。我而家睇下第2個位置，我有綠藤花茶、奶茶、麻水，仲有紅眼水喎，仲有好多飲品。攞熟食區咯，去到，哇，都幾多喎！炸魚皮、小酥肉、南瓜餅都有，不過就見到係邊一隻個餅可能未出，呢度應該係白飯，係白飯。呢度有個泰式咖喱去嘅，滷水未有，廚師推介蔬菜，唔知係咪海南雞放晒出嚟人拎，真係喎，蝦餃、燒賣、珍珠雞，珍珠雞冇，但係有一個唔知叉燒包，仲有個冬菇湯。麵山，呢個真係麵山。後面有個醬料區，哇，好多嘢可以拎啊！汁都有好多，有3個呢隻，幾好喎！側邊對應返呢啲
呢個就係豉油麻醬，前面仲有嘢可以睇。加湯嗰邊。呢啲都係流嘅。有珍珠蘿蔔。正啊，出煙啊！好多嘢拎喎，真係。凍烏冬都有，台灣菜。我有6款菜拎，啲菜料都幾多。啱啱見到原來有個活海鮮舫係下晝4點半開始工嘅，可以自己夾。我啱啱就喺自取區度拎咗啲蔬菜返嚟，試下個湯係點嘅先。我呢個係藥膳豬骨湯，不過呢，藥膳個味道又唔係好重，豬骨浸嗰陣鹹鹹地個味咧就比較重。蔬菜套餐，羽衣甘藍、油麥菜、生菜、豆苗、西洋菜，唔同色嘅羽衣甘藍、粟米，有芋頭、蟲草花、花生苗、娃娃菜、金菇菜、雞髀菇、木耳、蘿蔔、冬瓜、蓮藕啊！海帶結啊，跟住我呢個唔記得咩瓜，萵筍、豆腐、南瓜又係好難夾，呢個幾好啊，一人一鍋，唔驚對方落咗啲自己唔中意食嘅嘢，又唔使特登加錢去鴛鴦鍋，勁衝，蔬菜拼盤落晒都等開餐。滾我啲嘢。試下佢先，雞髀菇，個菇味都好重，木耳好爽喎，個木耳，勁重已經縮咗水啦，好好咬。海帶結同平時出面買到嘅差唔多。試下萵筍又點先，幾香個萵筍，蓮藕呢個好脆喎，但係佢唔係嗰種拉絲蓮藕咯。啱啱落嘅蔬菜拼盤已經夾好晒啦，試下個羽衣甘藍先，紫色嘅，好香喎。我平時喺街市買嗰隻羽衣甘藍咁重味，好味。試下個生菜先，唔錯喎。油麥菜已經縮咗水啦。豆苗啊，好少第一邊爐有得夾凍。金菇菜唔似之前買開嗰隻大陸牌子喎，應該係新鮮嘅，好食。蘿蔔好香喎，勁鮮甜喎嗰個蘿蔔，冬瓜好香喎，個鮮味香，好香喎。花生苗個花生苗真係連花生，然後佢下面嗰個咧，下面嗰個苗咧係勁似葱嘅喎，娃娃菜。南瓜好味，唔係好甜嗰隻。粟米，個粟米好鮮甜喎。啱啱喺手機落單
可以落嘅，即係我哋叫咗 B 餐啦，我同媽媽叫咗 B 餐，就俾大家睇下啲肉係點嘅樣。豚梅肉、極上牛舌、澳洲產下肩胛肉眼、嚴選特級牛胸腹、美國產極選肩胛牛小排，滾啊滾啊！澳洲產下肩胛肉眼，靚，好滑喎！就算我錄咁少時間，佢都係唔會鞋喎。有啲就算係紅色啊，即係未熟晒，佢都已經鞋。但係呢個仲係滑嘅，牛味好正。美國產極選肩胛牛小排。呢一個牛小排係比頭先嗰個下肩胛肉呢係有多翻啲筋位嘅。頭先嗰個呢就直接好滑咁樣一片，呢一個呢就會有少少脂肪，有啲咬口，但係個牛味就頭先嗰個重少少。嚴選特級牛胸腹，頭先佢有少少自己解體咗，咁呢個就熟啲啦，呢個我冇咁熟嘅。佢冇咁多脂肪，但係佢個筋位比較多，會有少少煙韌嘅感覺。頭先嗰個牛小排就脂肪嗰種煙韌多啲，但係滑嘅。但係呢個真係要咬一陣，熟咗係點嘅？係啲筋就冇，唔使點樣咬，但係個質感好鹹。極上牛舌，好爽喎！好爽嗰個牛舌，佢唔係好韌嗰種牛舌嚟嘅，佢係滑得嚟咧，少少煙韌，又唔會黐牙嗰種。特級豚梅肉，脂肪同肉嘅比例啱啱好，嗰個肉味好香嘅，然後食落去係滑嘅，嗰個脂肪個位咧都唔會黐牙，係好滑嘅，好順口咁就入咗吞咗落去啦，係正嘅文昌雞件。好香喎！佢個雞皮啊，超濃啊！個皮啊，個油脂味，然後嗰個肉質又滑啊，正啊，好爽啊！呢隻雞好味。啱啱我就拎埋丸類區嗰邊可以攞嘅嘢啦。我而家落魚蛋先，佢有分嘅，一個叫做魚蛋，一個叫咖喱魚蛋，應該係一樣嘢嚟嘅，應該唔會入面爆嘅咖喱味啩。魚角、豆卜、蟹柳、勁長、白魚蛋、蝦丸、菜肉、墨魚丸、墨魚餅、貢丸、牛丸、台灣腸，好少地方有得夾，就算有得夾都係迷你版。芝士腸啦，好鮮啊魚皮餃。豬肉丸、韭菜餃啊，薯粉，啱啱就滾好啦，豆卜 ，OK， 豆卜嗰陣味冇乜特別，魚果好食，佢唔係普通魚蛋嗰陣味喎，佢仲有少少香甜嘅味道喎。呢個餡係食到有少少咖喱味，唔知係咪成粒魚蛋係有陣咖喱味嘅魚蛋？係啊，兩粒都係冇餡嘅，一粒係咖喱味魚蛋，一粒係普通魚蛋。芝士腸唔係金杯牌嗰隻，啲芝士味比較唔同。巨大蟹柳。普通蟹柳加長白，墨魚餅幾好食喎，幾彈牙。魚蛋、白魚蛋 OK 嘅，同平時喺樓下附近食嗰啲麵檔嗰啲魚蛋唔同，佢嗰個魚味係香啲嘅，黑椒牛丸。幾香喎啲黑椒，幾得意喎呢個蝦魚，有啲蔬菜喺入面，幾香嘅喎，白爆汁嘅喎，煲湯牛丸喎，正喎呢個煲湯丸。
另一種版本嘅高湯牛丸，京葱魚蛋喎呢個。呢隻台灣腸好香，同平時出面食到嘅台灣腸就未一樣。不過呢個個彈性比較大，有汁喺入面喎，漏汁喎。魚皮㗎呢個。呢個魚皮架同平時我哋食開嗰啲唔同嘅，有啲好爽嘅嘢喺入面嘅嘢。呢個真係韭菜餃，最愛韭菜餃，咩韭菜餃都好好食，正啊！啱啱食咗個薯粉喎，好似水晶粉咁樣，佢係有個厚度嘅，然後咧佢係好似平時食嗰啲薯粉嗰陣味道。啱自己叫咗呢度我哋個餐可以叫嘅串燒啊！孜然粉、牛肉粒，咁孜然粉燒嘅脆肉啊，係好好食嘅，但係冇特別。啱就去咗熟食區攞埋佢可以攞嘅嘢啦。頭先想試下嗰個燒賣同埋蝦餃都冇晒，俾人攞晒啦。佢有一個蔬菜，入面有西蘭花。平時喺啲叫做茶餐廳或者一啲中式餐廳咧，會食嗰啲時蔬嗰種感覺咯。椰菜花都幾好食，蘿蔔炒粉有少少辣，但係幾好食，幾爽口，唔係黐牙嗰隻。呢個佢話滷水，但係唔知滷水乜嘢。滷水魚蛋，呢個就好明顯係滷水豆腐啦。泰式咖喱雞、海南雞，幾滑㗎喎。呢個佢冇寫到佢係乜炸辣條，好食。最後嘅甜品咧。而家我就攞到有興趣嘅嘢，佢嘅曲奇啦，同埋水果，仲有糖水、紫糯米、木耳蜜瓜嗰個，但係佢變咗紅豆沙啦已經。水果先啦，鮮嘅，係鮮甜嘅。呢個鋪咗好多面嘅曲奇，唔知咩嚟嘅咧？提子乾，跟住仲有啲瓜子嘅曲奇，仲有啲 cream 喺上面，幾有趣喎！仲有呢個杏仁曲奇，試埋個紫糯米先。杏仁曲奇係唔錯嘅，嗰個紫糯米冇咁甜嘅，低糖，唔錯。唔係中式嗰種，佢哋啲泰式糖水都泰式嘅中式糖水比較低甜，唔錯。出面都幾多嘢可以拎㗎，望落係多，不過選擇係有啲少，同埋有啲都未準備好嘅，或者有啲冇咗。啲肉咧喺出面係冇得拎嘅，即係你叫咩餐你就有咩肉，你就用手機落單啊，你就唔會出面有其他肉類可以拎啊。你出面就算攞嗰啲都係好普通嘅嘢，但係有啲驚喜就係可以任拎海南雞。然後佢個 A、B、C、D、A 同 B 嗰個價錢距離咧就唔大，差我20蚊。跟住但係 C 同 D 咧就同 C 同 A 又差勁遠啦 ，D 同 A 都唔差勁遠。嚟之前又或者嚟到之後睇清楚個餐牌，睇定有啲乜嘢，有啲咩肉，嗰個餐有冇你想要嘅肉。叫咗嗰個餐之後你就冇得翻轉頭噶啦。又加錢 upgrade 我唔知得唔得啦，但係翻轉頭應該就係唔得噶啦。不過都呢度環境都幾好嘅，同埋有呢度戶外區域可以帶寵物嚟咯，覺得已經好好。去食火鍋又可以帶鸚鵡嚟。今日4間餐廳個戶外空間真係超大，睇下
喺呢邊。望住海匯嘅，仲望到其他秀茂坪嗰邊，超舒服。翻屋企啦，花花。係啊。翻屋企啦，花花。翻屋企啦。陣間先 B B，好好翻屋企。